籃板一定要保護到，哎呀弊啦！呢個波少華走失咗啊！再俾到咧就係呢個0號嘅艾文。就摩西斯就喺左路進攻位置，就阿贊基斯 check 住佢。嗱，贊基斯幾好啊，凍結咗5號嘅就係摩西斯。哇！呢個波咪見到咧盧柏差啦，跟住佢唔射喎，再俾翻呢就係盧柏差嚟一個遠射中。哇！呢個盧柏差好波喎，嘉樂哥。佢又係團咧即時可以做一個指示咯。好，繼續咧就盧柏差，咁暫時佢攞咗咧4分嘅。靚波。呢個接波，啲叫做控衛咧，其實都可以射波。好，2號嘅咧就係盧柏。哇！個力量好強，一步幾勁。佢見到2號嘅盧柏差。哎呀，好快，好勁啊佢！佢頭先咪第2節咪有個波咧過啊少華嘅，係啊，又係好快噶嘛，噗一聲就去咗。有時防守呢種球員咧係好困難，因為佢停一停啦，間堅師係連入3個波1號，冇錯，連入3球啊！睇能唔使擔心嘅又係佢啊，好慘得啊呢個球員！哇，2號嘅盧柏差，一個佢，一個8號嘅亞達龐啦，兩個個控波能力好強啊！即係你講得啱啊！呢個盧柏差咧嗱，佢已經係連續2球係搏到個 N1 波㗎啦。即係好明顯呢，佢係針對住咧係港隊咧，譬如阿曾湛源啊，或者係較為矮細嘅球員咧打你。冇錯。咁啊嗱，元仔而家咧已經3個過犯，睇下教練團咧需唔需要換一換啊？因為其實如果元仔出去嘅話咧，阿晶都可以幫手做個 key 波嘅。但會一個小勾手拍出嚟，假動作再鏟，哇！歐洲步啊！哇！幾大步啊！呢個盧柏。即係頭先都講咗啦嚇，咁啊選 NBA 就唔到佢啦，咁啊好快就去亞洲嘅打職業賽。防守犯規，咁啊吹咗咧就，嘉顯拱開對方大波嘅時候咧，新加坡嘅裁判話佢嗰個手咧反而咧係個踭啊壓開咗個防守者啊。因為對面就阿耀盧柏差咧係 check 得嘉顯好緊嘅啦，望一望。嗱，我哋望一望啊，用一個係公平心去睇。哦，翹住佢，佢話佢一路翹住佢個手踭啊。靚波，因為硬淨啊嘛。我哋講到泰國隊啲順位啦，加入福建隊。好，轉咗嚟，盧柏差靚波啦呢個波。哇！วันพลาดเองครับเลยเข้ามาด้านในนพชัยโอ้ชัยทองพูนครับนพชัย1-2แล้วโอ้โหมาน้องบอลครับว่านานๆจะได้เห็นครับมาขอดังระบายอารมณ์หน่อยครับแล้วตัดขึ้นมาได้ครับพลสะท้อนนี่ครับสร้างโมเมนตัมให้กับทีมได้ครับแล้วคิกออกมาครับออกมาที่นพชัยขึ้นอีกแล้ว